喺呢段時間呢，啲人就喺度猜，喺度估今日會選出邊個新教宗呢？咁呢個係大熱門，嗰個又好可能當選。咁咧好多唔同嘅猜測。但係今日嘅福音咧，再一次咧好清楚話俾我哋知，係父派遣聖子耶穌嚟到我哋當中，佢使到我哋能夠真正咁明白，一切都係佢所賜予、佢所俾嘅。所以邊個做教宗其實都冇乜緊要，最緊要嘅就係整個教會有冇呢一份嘅信德，去接受天主所委派、天主所揀選嘅。因為耶穌話：凡父交給我嘅，叫我連一個也不會失掉。所以我哋唔係按照人嘅意思，而係天主嘅意思。唔單止係選教宗，甚至係我哋自己，我哋都喺耶穌嘅愛內得到真正嘅生命。